嗱，今日係2025年5月2號，咁我就距離呢個公開試都已經係頗長嘅時間㗎啦。我亦都相信2025年嘅 DSE 已經考完㗎啦。喺我拍片呢一刻，咁今日我就嚟開箱一下，就係話5年前考嘅試，今日嚟對答案，而且我拍住片嚟對答案。咁對啲乜嘢呢？就係呢個2020年嘅呢個數學卷啦，MC。咁當時我揀嘅一啲選項呢，咁我就全部就都記錄低晒嘅。咁而且亦都我當時有啲嘅草稿呢，我都係留低喺度嘅。咁而且我呢邊呢，都係準備晒一堆嘅呢個答案喺度。咁我相信都有一定公信力㗎啦。咁廢話少講，咁啊開始啦喎。咁我逐題嚟啦。好，第一題。好，嗱，我淨係圈我即係錯咗嗰啲，我啱嗰啲我唔理佢噶啦。我逐題嚟啊！依家去到第6題。後面哎呀，呢度搞乜鬼嘢啊？第8題我搞啲乜嘢嚟啊？我都冇印象啊！呢啲冇嘢。啱嘅。哎，咪住。唉，錯咗2題啦。依家去到第15題。
15題啊。後面點樣呢？暫時已經錯3條啦。好，依家去第23。好，去到 Part B 點呢？ Part A 錯咗，暫時錯咗3條先。呢度有好好嘢喎，好似10幾條都冇錯到咯。嗱都係啦，啱嗰啲我唔畫咁多啦，我淨係畫咗錯嗰啲。呢度後面就開始難啲啊！我望望我點樣先？啲死人廣告嘅彈開，好嘢喎！
呢個都冇乜嘢。好，去到下面。呢度開始難啦，呢度開始難啦。後面呢幾題簡單啦，應該冇乜嘢。我睇下先，多啲呢個冇。好啦，45條對完啦。好，發表個結果先。我畫咗幾多題呢？再數一次。1，鏡頭對住。1、2、3、4、5、6，一共錯咗6條，即係總分係39題 out of 45題嘅。咁啊，最後結果就咁樣啦。咁啊，至於我最後攞咩 grade 咧，咁啊，即係我就唔特別去公開啦。咁啊，即係大家去心思思咁樣啦。咁都趁機會就講翻少少題外話啦。咁啊，我知啊，如果有即係應屆考生睇緊呢條片嘅話咧，我都知啊，試下考完啦。咁如果你哋有咩想對答案咧，咁啊，其實即管對啦。咁我知道係即係好多 YouTuber 都係提你咁樣係，即係話即係有得對答案就唔好對答案。如果你未考完嘅話，咁啊，依家即係至少啊〜鬆一口氣，你中意做啲咩就做啲咩。你中意打機又好，去旅行又好，我聽過好多嘅。或者有啲係你想了解下，你係點樣升學嘅咁樣都好。或者係有啲人係真係唔開心嘅，有好多科失咗手嘅，咁就真係即係無論點樣都好，你知道自己盡力就得咯。即係呢啲嘢我。即係呢啲嘢唔開心嘅嘢就唔好唔開心咁耐，因為始終都過咗去㗎。你寫咗落即係答題簿嘅嘢都冇辦法去即係更改啲乜嘢㗎啦。咁啊，即係最後咯，放榜順利咯，算係係咁。